結婚之前有一次婚前輔導嘅課堂，我同我當時嘅未婚妻，即是我而家嘅太太，各自收到一張清單喺手上邊。清單上邊可能有成100種以上唔同嘅物品同埋事情，包括衣食住行各部分、衫褲鞋襪啦、家居用品啦、唔同等級嘅餐廳同埋食品啦、交通工具、旅遊嘅項目、送禮嘅選擇等等。我哋當其時嘅任務就係唔話俾對方聽，將我哋覺得自己願意喺嗰種項目上邊花費嘅金錢填上去。當填完之後，我哋一齊對答案，我非常之意外，因為有好多嘅答案我哋都係相差好遠。例如一條牛仔褲，我可能只願意用150蚊嚟去買。但係如果你要買一條有牌子嘅牛仔褲，150蚊又點會買得到呢？其實價值觀影響我哋所有嘅行為，由我哋個人嘅選擇到處理家庭嘅事宜，甚至乎工作上同社交上嘅人際關係，都會受住我哋呢一啲無形嘅價值觀直接或者間接咁影響。所以我哋睇事情嘅重要性一向都係主觀嘅。你覺得重要嘅事，我唔一定覺得重要，除非我哋嘅價值觀喺嗰件事情上邊係比較接近，否則我哋嘅處理手法同埋先後次序都會完全唔同。例如啲父母喺啲仔女打緊機嘅時候，叫佢哋溫習功課，好明顯就係價值觀嘅衝突啦。人與人之間嘅糾紛，好多時候都係價值觀嘅衝突。就算我哋嚟自同一樣嘅背景，又或者同一間學校、同一個群體、同一個公司或者機構，我哋口口聲聲講緊嘅價值觀，可能同我哋內心裏面潛意識當中嘅價值觀仍然有好大嘅分別。我而家明白啦，其實冇兩個人嘅價值觀係會同一樣嘅，總有一啲嘅位置會唔同。如果從唔同群體嘅層面，呢一啲嘅價值觀可能係由背後嘅信念產生出嚟嘅。呢一啲嘅信念可能係宗教信仰，亦可能係政治理念，又或者係環保、傳統、道德、人權、正義等等。我喺度諗，如果我哋要和而不同，其實我哋就係講緊要互相之間尋找一啲共同嘅價值觀。喺呢一個嘅基礎上邊，大家可以同樣地滿足，之後喺其他唔同嘅價值觀上邊去讓步，到最後究竟係咪可以化解紛爭，就在乎喺大家共同價值觀上邊得到有幾大滿足。係咪滿足嘅程度可以大到掩蓋埋其他次等嘅價值觀？換言之，我哋總會有一啲嘅處境冇辦法將所有嘅紛爭排解，因為總有一啲嘅情況，共同價值觀嘅滿足程度係唔足夠掩蓋其他嘅價值觀。我其實覺得有啲灰，但係可能呢一個亦都係現實。如果我要揾一樣嘢凌駕所有嘅價值觀，可能只有無條件嘅愛。就好似父母對我哋嘅愛，又或者上帝對我哋嘅愛，呢一啲都係無條件嘅愛。